位於舊區內港嘅16浦綜合娛樂度假村第一期項目7點鐘開幕，喺10點鐘會正式對外開放。16浦開幕之後，將會首先開放其中2層娛樂場同埋部分酒店設施。曹永賢報導。由澳博同澳門實德聯合經營，位於內港區首個綜合娛樂度假村嘅16浦，佔地超過2.3公頃。16浦度假村酒店管理公司主席蘇樹輝表示，內港係澳門市民嘅集體回憶，希望通過16浦延續內港嘅歷史使命，並且相信能夠配合到舊區重建嘅政策，吸引更加多人流，恢復昔日內港繁榮嘅景象。佢又唔認為16浦同澳博旗下嘅新葡京形成競爭，反而能夠推動本澳博彩業多元化發展，吸引唔同階層嘅客源。16浦總投資超過30億元，擁有2000名嘅員工。開幕後將會首先開放其中2層嘅娛樂場，一共設有105張嘅賭台同埋300部角子老虎機。而位於16浦入面嘅索菲特酒店，今個月尾會先提供100間客房。至於全部酒店嘅設施同埋客房以及娛樂場嘅貴賓廳，就爭取喺第3季啟用。而第3期項目嘅休閒娛樂購物中心預計09年落成，16浦預計3至到4年能夠達到收支平衡。另外，有關粵通碼頭嘅搬遷問題，蘇樹輝透露，當中涉及嘅訴訟好快就會有裁決。據佢了解，而家嘅14號碼頭將會遷至到11號 A 碼頭。16浦規劃將會配合珠海灣仔兩岸同埋沙梨頭至到馬國廟一帶內港嘅重整工程，肩負住重現昔日內港繁華景象嘅重任。澳門電視台記者曹永賢報道。